我同我老公結婚結咗好多年，我同佢生兒育女，抽治家務，真係付出咗好多。咁佢呢係做到一份開長途車嘅工作。咁每個月呢，雖然能攞到1萬幾蚊翻嚟俾我內地用，但我一個女人要帶湊住2個細路仔，係咪？聽得到。其中都好辛苦噶嘛。明白。係啊，只不過大家都要好多女人肯定好理解、好明白嘅，係咪？咁我同我老公講，我話如果嗌佢翻嚟打份普通嘅工資又唔高，根本都用唔起我哋一家幾口。所以咁多年，我哋好唔容易就存翻呢啲錢啦。存翻呢啲錢，我就話冇再開貨車啦。翻嚟同我一齊開店，搞啲小生意咁樣嘛。咁樣我哋嘅日子都好安穩，係咪？點知呢？要先買多一套房。話咁以後仔仔有一套，我哋兩公婆自己都有一套，咁樣住咗又舒服，係咪？係。當時為咗買房就避呢個稅嘛。聽得到。係啊，我哋就去咗辦咗離婚手續。就係因為避稅而辦咗離婚，咁你話芝麻綠小事？係啊。就係因為咁少嘅事辦咗離婚，係咪？咁即係假嘅。其實係你哋係假嘅，為咗買屋嚟咗啫，係咪？係啊，離婚離家咧嘛。聽得到啦。啱先咧，因為你咁樣拖，你又唔夠膽講，所以咧我哋咧有少少猛整。咁就係呢件事咁，然之後發生咗啲咩事啊？點解佢又唔肯同你復婚啊？佢出咗軌係咪？定係點樣？你講落去啊。係咁，之前嗰套房咧係寫到我名下嘅。咁後來準備買嗰套咧，就寫咗嗰個名去供樓。唉，咁樣之後嘅事更加激嬲人嘅。點激嬲你啊？當時對我嚟講，壓力大，講俾我知先得噶。咁我唔知行到咩迷魂咯，識到一個渣男啊！你識咗個渣男啊？係啊，唔講邊度識嘅我都唔想講咯。反正都過去咗咁多年啦，係咪？唉，唔想提咯。唔想提，咁你都要大概講噶。咁嗰個渣男咧，同我話同佢一齊開餐館，肯定可以賺到大把錢嘅。佢同你講啊？係啊，我又好相信佢，我鬼迷心口咯，就將自己名下嗰個房攞去抵押。抵押啊？係啊，其實我諗起身都唔應該咁樣做嘅。哎呀，抵押咗之後咧，咁你咪同佢咁點算啊？咁抵押咗咧，你賺咗好多錢定係點樣？未有賺錢，就退咗款俾佢咯。點知之後佢就用大把嘅借口，各種嘅借口繼續氹我咯。繼續氹你借錢？係啊，一次又一次俾佢呃得死嘅大把借口，又話個錢唔夠用啊，咩啊，大把開支啊，咁樣咯。咁咪俾你呃咗好多錢係咪？係啊，最後為咗還債，我冇辦法噶，唯有將房賣咗咯。呢件就係你講嘅小事係咪？唉，子欣姐姐你唔好講啦，我心裏壓力真係好大嘅。嗱，咁壓力大就壓力大，你都講咗出嚟，冇人怪你噶嘛，因為你匿名嘅，冇人知道你講乜嘢嘅，係咪？哎呀，我真係雖然係小事，我知道自己錯得好離譜噶，係咪？你錯得好離譜，但係你話雖然係小事，但係呢件事都過咗去啦，係咪？係啊，好似我老公話咗，為咗2個細路仔，佢願意原諒我咯。願意原諒你。咁如果原諒你咧，你係上天咧跌咗嚿狗屎落嚟，等你執咗呢個運氣，因為佢可以原諒你。係啊。咁既然係啦，咁你發生啲咩事？佢咁樣。呢個朋友仔俾人跌咗落去吓，佢俾人哋舉報咗我，連翻上嚟啊，連翻嚟，我聽聽倒數第一咪吓。喂，你好啊。
你好，小姐姐啊。你繼續講，係你唔使驚，我唔講你嘅。如果跌咗落去嘅，去我大號吓。喂，好。嗯，咁我真係知道自己錯得好離譜噶嘛。唔咩啫？咁樣，我老公話原諒我，我都好想同佢復翻婚，重新好好過日子。咁但係我家婆我家婆同太姑奶佢哋就唔肯同意咯。哦，唔肯同意啊？點解啊？一直就從中搞震咯，搞到我哋一直拖到依家。哦，拖到呢家都唔肯結。係啊，都係離家唔離婚嘅狀態咯。哦，離婚唔離家。係啊。哦，咁你個心咧好唔舒服係咪？係啊。咁然之後咧？我已經忍咗好耐啦。今日連上來咧，就係希望小姐姐你幫我同我老公講下，我真係好想同佢復翻婚。你都知道啦，我依家呢種離婚嘅狀態對我嚟講四十幾歲啦，係咪完全都冇保障嘅，又唔公平係咪？又唔公平，所以你就想復婚。係啊。咁然之後冇咩狀況出現？你聽我講啊。特別係依家我老公老家咧有間屋，因為要搞下嗰個田商啊，政府要徵地，聽講可以分差唔多200萬咁樣。我大姑奶一聽到呢個消息咧，簡直係虎視眈眈，佢諗住佢自己也都可以分到一啲錢。我家婆又一味鞭錫我大姑奶。偏心你個大姑奶。係啊，我就諗住呢筆錢咧放喺我嗰度，大家一齊好好規劃，係咪？以後一家人生活都有個保障啊！一齊好好規劃啊！你話係啊？死啦！彈咗槍，我影個相先。你係我練個人上嚟倒數第一咪你好啊，講你唔係講你，倒數第一咪。喂，係你好啊，你係分享你嘅故事定係點樣嘅？你倒數第一咪。我分享我個。你等我幾分鐘好唔好？等我10分鐘左右。我閉咗你咪好唔好？或者你評論下呢個姐姐。好。喂？你閉我咪得啦。我閉你咪得啦吓，我10分鐘我搵翻你吓。嚟，我搵個人嚟同佢傾傾噶啦，我搵個人嚟同你傾緊。喂，倒數第一咪。喂，係咪話小姐姐？係你啊，你呢啲意見佢。我覺得咧，如果我係佢老公咧，絕對唔會原諒噶。因為點解？因為呢個女人咧，嗰陣時咧係因為佢老公喺出邊辛苦搵血汗錢翻嚟，佢自己空虛寂寞冷，走去俾人呃晒啲錢。而且女人一旦出靈魂噶嘛，唔係唔同男人啊嘛，即係永遠男女之間，男人咧就執傻過女人嘅。咁依家佢又想翻去嚟搵翻個保障嚟同自己將來老咗。咁作為佢老公，佢老公已經算係即係風雲大量嘅，冇踢佢出門，即係都起碼叫做你都叫做救贖自己喺屋企，佢允許你喺屋企一齊生活，照顧小朋友，算係你最大嘅原諒嘅，對佢嚟講。其實大部分嘅男人都唔會原諒呢樣嘢嘅，成頂綠帽由頭笠到落腳喎，邊個相信話冇事發生呃咁多錢係咪先？而且你老公喺出邊日曬雨淋，每日都曬到皮都甩嘅喎。你諗下，你老公每日出去曬皮都甩，開車喺個高危行業好辛苦㗎，揾嗰1萬幾千翻嚟俾你存住，你一個位俾10俾人哋全部呃曬喎。而且你而家知道，我老公都話佢原諒咗我啦。呢個佢講嘅原諒。可能出於佢對小朋友嘅嗰啲，你一直以嚟都喺度合理化你嘅理由，呢個係你一廂情願嘅啫。即係對於你老公嘅老友，甚至嗰啲兄弟姊妹，一定係幫你老公嘅。你老公係冇辦法，唔可以做咁絕情啫。喺佢可能你老公個人性格上邊。我同佢去辦翻個證啊，辦翻個復婚證啊。你純粹辦證，如果真係想救贖自己，唔一定要用通過證呢種所謂嘅法律嘅呢個即係規避你將來以後你自己嘅保障。係咪先？你純粹就係想得到嘅補償款，甚至以後將來有咩事發生都叫做一個合法夫妻，係咪先？好拉搞事咁啫嘛。靚仔，我想問下呢明，萬一你嗰陣時嗰個男仔唔係呃你，你又揾到錢嘅情況下，你會唔會同翻你老公咧？我仲係同翻我老公。你講嘅嘢，你喺你口中嘅小事，喺你口中嘅小事，你老公辛辛苦苦唔知開幾年車嘅錢，即係買咗2間屋，係嘛？你居然俾人呃晒，你居然話呢啲係小事，咁咩先係？係啊，
冇錯啦。我老公都話我都話係小事啦，我老公唔係好出聲。你啊，梗係小事啦，啲錢唔係你揾嘅大佬，你梗係你做一個人腳就係個月有萬幾蚊，你梗係小事㗎。好似你學你話齋，等住落註冊落多鹽咁少嘅事咯。對你老公嚟講係大半世嘅事㗎咯喎。睇你老公嚟講係大半世嘅事㗎咯喎。你老公每日喺出邊跑係好辛苦㗎，係日曬雨淋捱到皮都甩㗎，甚至捱飯盒。你屋企又好辛苦嘅，我湊兩個細路仔。湊兩個細路仔唔做嘢有幾辛苦？我湊一個細路仔又自己做埋嘢就湊埋細路仔。你哋男人啊，都係嗰個細路仔，你哋點知呢？每個家庭都係咁㗎啦，有邊個唔係結咗婚湊大部分都係咁㗎啦，你就好辛苦。湊仔有幾辛苦？生得你而家你老公走去揾咁多錢係嘛？出去揾阿哥仔又唔辛苦。嗱，你調翻轉你去揸車，你老公喺屋企湊仔，睇下邊？你因為老公開始高危行業，分鐘即係會出事嘅喎，一出事就唔係小事嘅喎。你喺屋企都話攰下就唞下，擔張凳仔坐下睇佢細路仔嘅喎。話佢翻上嚟自己做生意。即係你即係嗱，即係咁講嗱，你聽我講，即係如果你只投資股票你可能蝕咗哦，你自己咁但係問題你係識咗另外一個。你自己講嘅渣男喎，我真係冇出聲，自己好似冇心聽你講嘢咁樣嘅。呢個朋友仔話咧，呢個姐姐你話開貨車唔辛苦係咪？唔夠你辛苦係咪？係啊。嗱，咁有冇人做開貨車嘅？陰公我聽到我自己個心都難受。我就係做緊開車嘅小人姐姐。啊？我自己就係一個職業貨車司機啦。食飯喺部車度食㗎，瞓覺喺部車度瞓㗎。我自己每日開13個鐘頭車。咁有冇女人同我哋女人講嘢啊？小人姐姐係女人。我自己做咗份司機啦，每日都喺高速公路度跑嘅。我好清楚嗰種真係唔係講玩笑嘅。一生到依家做24小時，我自己湊個仔。係咯，你湊咗20幾年，你一直喺屋企係咪？你一直唔使去做嘢。我係唔使做嘢啊。你個仔唔使讀書嘅，唔使翻學嘅。你個仔唔使讀書嘅，唔使翻學嘅。你日日喺屋企就等你煮飯，等你嚟繳屎繳尿嘅。你個仔係咪啊？細佬哥好大㗎，姐姐。你自己湊㗎啦，我家婆又唔同我湊嘅。佢家婆同你湊就情分啫，唔湊係道理啫，又唔一定必然幫你湊㗎係嘛？做家務㗎係咪？有冇人理解咧？嗱，呢個朋友仔嗱，我係個女嘅都係開貨車嘅啦，我連呢個女嘅開貨車噶，佢話佢係一個女嘅開貨車嘅啦。你自己吓姐姐，你自己走出去喺屋企做家庭主婦係咪？有冇人女嘅開貨車嘅？啱先我好想連呢個女嘅開貨車上嚟嘅，係啊，因為我喺好多地方見到啊。點解我咁講呢？因為我去過西藏啊，我去過西藏，我見到好多貨車呢運往西藏嘅呢啲司機吓，佢哋日以繼夜。我自己湊仔唔辛苦咧？你湊仔辛苦。但係你要諗諗，佢係日以繼夜喺台車上邊嘅喎。有細路仔，又擔心佢感冒發燒，你講我。你成日話你湊仔辛苦，純粹想抵消一啲你嘅罪惡感啫。唔係，阿呢邊哥哥，咁你話佢咁嘅情況咧，你話佢係出乜嘢啊？佢又唔算，因為佢又嚟辦咗分開證嘅。不過咧，佢係違背咗當初嘅承諾，然後依家再想翻轉頭怪佢嚟嘅。你有冇聽清楚啊？佢依家嘅問題係佢為咗買樓避稅而離婚。我知道，間屋寫佢個名。問題佢話識咗個渣男啊！佢自己講係渣男，講得出渣男就必然唔知揸過佢一鑊噶啦嘛，肯定揸乾揸淨，佢先後悔。依家就以東窗事發，再翻去屋企，明唔明啊？你講乜嘢啊，姐姐？我聽唔到你講嘢，你講講啊！你咩事咧？你講講。佢為咗兩個細路哥，先至接納佢喺屋企，即係話唔好影響特別佢家嘅情況。未告訴我事嘅，我老公都冇出聲。咁你唔係啊，姐姐？如果你咁樣講，你話小事嘅話，你真係難嘅喎，姐姐你咁樣講。咁唔知啲咩先叫大事啦？咁就。聽明我同你講下，我同你嘅經驗一樣噶。我個老公又開貨車嘅，開拖頭嘅。嗱，又係開貨車嘅。但係我都係喺屋企湊小朋友，我個仔一個女。不過我依家我個仔女好大個啦，都係我一手一個帶大嘅。你就係湊喺屋企湊細蚊仔係好辛苦，全部都係你負責。但係點辛苦都唔及你老公開貨車辛苦。你知道點辛苦啊？因為我個仔我後期我仔都大個咗啦，我喺屋企無聊，我都跟過我老公去走場。語言識別唔到嚇，呢個朋友仔可唔可以連翻上嚟啊？倒數第一咪。係咪接咗嚟㗎？